金餐點報處，今日嚟到西環附近嘅呢間古堡餐廳，同大家一秒穿越翻歐洲啊！一入門口就會穿過呢條隧道，牆上面仲有啲瓷磚畫。嚟到餐廳呢度，原來都有咁多名人打過卡㗎。咁我哋就睇入面嘅餐廳環境點先。哇，室內嘅裝修風格都好精緻豪華。嚟到戶外用餐區，其實呢度環境咧都幾寬敞㗎，風格咧就有啲似歐洲嘅小花園，仲可以對住個湖景食飯啊，真係超級適合打卡。哇！咁快我哋嘅餸就上齊啦！呢度咧估唔到，除咗餐廳環境好靚之外咧，佢哋出品咧都非常之精緻啊！試咗呢個鹿兒島嘅鸚鵡，煎得好靚啊！點少少鹽食下先。一咬落口咧，你就知道呢個係一個好高質量嘅牛肉啦，油脂分佈得好均勻，佢出面咧又煎得啱啱好啦，仲有少少嗰種香脆嘅濃香味，跟住咧淨係配少少呢個鹽咧，調翻個味已經超好食。下一 part 就係呢個超大披薩啦，呢款披薩係用室外嘅披薩爐現烤嘅。咁其實咧呢個披薩真係2-3個人過嚟分都 OK。上面就鋪咗啲 Parma ham 啦，跟住 cheese 啦，仲有啲火箭菜嘅，好厚啊！你睇佢一塊。呢個披薩口感超級豐富，因為佢係有2種芝士㗎。咁除咗普通嘅餅底嗰個芝士啦，佢上面應該都仲有啲水牛芝士，所以食落去咧個芝士味係超級濃郁啦。跟住再配埋鹹香嘅呢個火腿調翻個味，最後仲有少少火箭菜嘅香味點綴，真係超好食啊！跟住就試下呢個非洲雞啦，睇落去超邪惡、超吸引啊！上面咧仲淋咗啲醬啦，而且咧仲滲咗少少呢個椰香粉。佢嘅醬汁咧唔會好辣㗎，所以咧驚辣嘅人士咧嚟食呢個都 OK。個椰香味係超級重嘅，雞皮咧都烤得好脆身啦，而且一啲都唔油膩。另外仲有啲薯條喺隔離做點綴。食完飯仲可以過嚟酒吧區超翻杯。總括嚟講，呢度食物出品有幾高質，環境又靚，想搞聚會或者 party 嘅話，買實呢度就啱啦。